完成咗成個嘅影子計劃之後咧，其實我哋都聽翻好多嘅同學分享，佢哋咧都藉住呢個機會咧係擴闊咗佢哋嘅眼界，包括啦，其實佢哋可能以前對於物流業咧都有好多既定嘅印象，可能只係負責搬抬啊、運貨等等嘅工作。但透過呢個嘅影子計劃咧，佢哋接觸到原來物流業都有好多唔同嘅種類，包括可能海運、航運、空運等等。而家物流業正值一個上升期，一個發展嘅空間。咁因為而家好多科技咧，好多公司都想引入去幫物流嗰個增長，所以變咗好多年輕人，無論佢乜嘢背景、教育程度都好啦，都會有一個機遇俾到佢入職嘅。咁同埋個晉升機會亦都會唔錯啦。咁同埋嗰個嘅香港而家貼近國外嗰邊啦，所以其實好多唔同嘅 IT solution， 我哋都依賴國外俾我哋嘅 support 嘅。我參加呢個咧係因為我想趁而家我年紀輕輕嘅時候咧，我試下更加多嘅唔同嘅工種、唔同嘅職業啦，等我可以大開眼界啊，同埋咧可以有更加多嘅選擇，可以俾我知道呢個工種係點嘅樣嘅。